係 Louis 啊。 Hello，我係葉明啊。我係富明。點解我哋今日喺度呢？今日我委託咗你哋幫我影靚相。咁我哋即刻出發咯。今日我哋收到個 JK，唔係收到 Louis 委託我哋，佢想我哋幫佢影輯個人相。今次我哋目標係幫佢影20張靚相，希望我哋做到啦。我想問你咧，知唔知咩叫官賓啊？我知。即係觀塘海旁啊。我會去嘅，我會去 busking 嘅。去 busking，夜晚中午有冇啊？位俾啊？夜晚。夜晚。我唔係去蒲嘅。啊咩啊？冇。你咪去考日文嘅，你去考 N 幾啊你？考 N3。點解要考呢？好似有個證喺度咁樣揾工嗰啲或者。你諗住扣 N3 入揾工嘅？又唔係嘅，純粹順便測試下自己個能力。可能有啲地方見到 N3 都會揾你做老師啩，嗰啲中心嗰啲我唔知。你拍咗幾多次拖？哇！呢個啊，唔係好講得。冇覺得，唔緊要。下一集我哋正式開始影相。想睇我哋幫 Louis 影成點，記得睇埋下一集啦。我呢度睇下，呢幅叫做笑容秀髮亂嚟，呢個叫咩？迷惘少女啊，渴望自由。